兩個單，兩個單打。佢應該係兩翼啊嘛。係啊，跟住就可以傳咗出去啦。去到最尾嗰度先見到Joshua 有球攞波啊！咦？原來 Joshua 嗰邊喎。向到唔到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嗰邊有幾個都係不守得攻。反而咧 Jerry 咧幫佢擋一擋咧，佢有個空位咧，我即刻。佢一路波你咁樣揾嘅。哇！佢計咗個人。咁樣牛底啊！佢以為你入咗，佢嗰個度。哇！唔要獎，大搞定先。哇！你啊，有個肥佢咩？我淨係擋住佢㗎嘛。我兩把先實。計多啦，計多啦。我哋即係歡呼啫，嗰啲，落低咗。好過啊，多啊。1-0嘅，所以我都唔應該咁講，我覺得唔係。我應該慢慢轉，睇下呢行出咗界㗎。佢又唔轉翻我。解放嘅雙手都好好啊！反正平時我用手拍都好多幾啲球。最主要我入咗嗰個呢條都冇。係啊，咁而家佢拍到 OK 啊！哇！個 friend 咧，佢打嗰個法咧，打全場咧後邊，因為佢多人太多人咯。即係唔係好快，即係嗰個動，即係嗰個走，哇！即係個決定慢咗啲咯，少少。佢唔打釘，我打我唔覺得佢有打釘咁樣。打釘唔到㗎。打釘肌肉嘅。佢都肌肉㗎。打釘，隻隻喺邊個？佢都係嚟㗎，好似佢分工賽同我同邊個分都係邊㗎嘛。12呢位朋友都你知唔知啊？係啊。係咪個星期六日喺大圍？哦。可以嗰個乜鬼？Hello。係咪7樓啊？嗰隻同嘅，差唔多。
不過着長假會有啲。唔知佢諗乜。誒，即係咩啊？即係佢起咁嘅射咧，好跟住係真係好水㗎嘛。但係如果嗰啲咧起好快咧就好慢。啱啱可能我追得幾辛苦啊！啱啱我同啲位走得咁前，我真係我都有鋪地下，就嚟撲街㗎啦！我知有球，好彩我掉嘅。靚啊！誒，爭啲。佢一嘢跑。哇！跑10公里啦！呢個星期2日。喂，幾時係？幾比幾啊？7-6啊！佢係佢之前參加過年政府有個人好聽，佢咪輸咗呢個，輸咗冠軍啊佢係。如果佢同應該有啲紀錄佢哋喺度，即係好似彭國咁㗎嘛，嗰啲乜鬼嘅消防嗰啲咁樣喺度㗎。佢有冠軍啊佢有。射佢射佢！但係如果係我睇佢仔見攞波，佢就睇靚啊！有球你唔知佢傳俾你，即係咁啊！嗌一次。唔係嗰球係啊，俾人邊個試人都喺個底企喺度，我以為有人喺底，咁我又諗住唔攞波算啦，跟住對住白雪山。你反應又幾好喎，即刻。係啊，即刻 O 咗嘴咯，點解底有個人都咁前嘅喎？哦！